Previously on Mama Cheung's Kitchen。咁呢個係我嘅秘密武器，就係一個炒蝦皮。如果想知道點做呢，留意我跟住落嚟會出嘅影片，就會知道點做啦。Welcome to Mama Cheung's YouTube channel. I hope you like this recipe. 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張媽媽廚房。睇開張媽媽廚房嘅朋友呢，都應該知道張媽媽好中意食蝦嘅。咁亦都介紹有幾個嘅蝦嘅食譜嘅，好似茄汁大蝦啊、鹽燒蝦啊。咁今日呢，就唔係話咩大蝦，其實就係蝦毛乾嘅熟咗嘅白蝦皮啦。咁點樣做法呢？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先。蝦皮呢，其實就係啲 BB 蝦嚟嘅。佢咧嗱已經你見到佢有一點點白色嘅啲眼仔喺度噶啦，咁咧但係身體啲肉咧好少嘅，冇乜啊，係 BB 蝦嚟嘅，好細隻嘅，咁但係冇乜肉噶。咁唔同嗰啲櫻花蝦比較大啲嘅，佢有少少肉嘅。如果係新鮮嘅咧，佢會攞嚟做咩咧？做蝦醬，烘乾咗，咁啊當然鹹鹹地嘅啦。咁啊，但係咧就我覺得唔夠香啊，我就會將佢攞個白鑊嚟炒香咗，做成咗之後咧，亦都係變咗係一個調味嘅用料嚟嘅。好似你可以炒飯啊，加啲落去咧，增加個香味啦。滾湯落啲落去咧，鮮味好多嘅。一齊嚟做啦！個鑊咧已經燒到熱熱地、暖暖地啦，全部平均咁分佈喺隻鑊嗰度，炒香咗，啲聲音都會有啲清脆嘅聲音咯。Make sure your wok or your pan is hot enough before adding the shrimps in. You don't need any oil, and then gently bring it to golden brown in colour. 好啦，而家炒咗5分鐘，啲顏色已經你睇，同埋咧聞到好香嘅蝦味喎。咁我哋將個火熄咗佢就得㗎啦。It should only take 5 minutes to bring it to golden colour, then switch off the heat. 嗰啲聲音好清脆咯。完成啦！張媽媽小貼士，咁我哋炒好咗呢啲蝦皮，點樣去處理佢咧？畢落去，將佢攤涼咗先好，擺落個樽度啦。咁擺喺邊度儲存咧？擺落雪櫃度。保存期咧都可以有6至8個月左右嘅儲存期嘅。但係喺6至8個月左右，我哋可能都食晒啦，已經係咪？如果係你有啲朋友話我攞嚟當零食咁，你食晒啦，係咪？好啦，咁我哋呢啲未炒過嘅乾蝦皮點樣去處理呢？咁剩翻嗰啲啦，我哋就將佢用個密實袋擺喺冰櫃嗰度，保存1年至到1年半都冇問題嘅。有到試食時間，我哋入咗樽都要打開出嚟試下先。唔知聽唔聽到呢聲音？個蝦咧就脆身，同埋帶少少鹹香。記得煮啲同屋企人分享下喎。如果中意我今日嘅介紹咧，記得俾 like 啦，仲有訂閱我頻道啦。留意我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我頻道咧有幾百條食譜嘅影片，都歡迎大家上去瀏覽一下嘅。好啦，多謝大家今日收睇，下次見，拜拜。Hey, don't miss out the next episode. Switch on that notification button. Thanks for watching. 用一個快速版去拍攝嘅，因為阿女突然間話媽咪煲俾大家睇啦，不如今日我煲呢個湯咧就係補氣血啦、健腸胃啦、明目啦。呢個湯咧一家大細都飲得嘅。